Three, two, one. 嘿，Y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玩具開箱時間啊！喺呢段影片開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 IG page 啦。又嚟到開 DX Blazer Stone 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咧又買咗食玩啊、扭蛋啊，甚至咧係因為要買嗰個特典咧，而去購入嗰本雜誌嘅，俾足面佢噶啦。今年啲石頭咧，即係原本就諗住，會唔會有咩特別啊？即係 M78 Store 限定嘅呢個超人7號55週年 EX 套裝咧，都係哇，真係好強差人意啲表現。我連個初期特典我都冇開嘅，一大堆 DX 石頭咧同大家試晒噶啦，哇！嗰啲音效啊、對白啊、畫面咧，真係垃圾到不堪嘅。咁但係咧 New Jack 係真係有誠意嘅。嗱，今 set 咧就係 Blazer Stone 嘅第3 set 啦，就係彩虹光輪 set 嚟嘅。咁啊分別有4粒 stone 啦，第一粒咧就係 Nijigakachi， 就係彩虹怪獸啦，跟住有 X 啊、Obu 同 Jagula 嘅。相信 Obu 咧應該喺未來嗰幾 set 咧會有一粒係 Space 或者 Zeppelion 嗰個version 啦。咁然後你見到 New Jack 嗰啲畫面同對白咧真係多啲，誠意十足嘅。咁其餘嗰啲就真係算數啦。呢一 set 最大嘅價值咧，當然就係 Nijigakachi 呢粒石頭啦，因為佢 activate 到 Blazer 嘅新絕招彩虹光輪啊，咁唔淨止嗰個光矛嘅必殺技嘅，咁終於咧有多種技能啦。咁第二粒咧就係 X 嘅石頭啦，咁反而咧超人嘅設計咧辨認度唔係真係太高啫，咁你係當然分到啦，你熟啊嘛。咁但係反而怪獸咧，例如 Jagula 啊、Dorugo 啊嗰啲石頭咧，全部都好標誌嘅，咁比起超人咧就更加有誠意咯。所以今年咧都係偏心怪獸多啲嘅，似乎。好啦，我哋先試下 X 呢粒石頭先，我好期望咧會聽到大空大地嗰把叫聲吓。嚟自虛擬世界嘅超人 X 啊，哇，真係好懷念啊！好中意佢嘅光莫拉裝甲啦，同埋 X Device 個啟動音好正啊！一體化嗰刻咧，仲有高橋健介第一集咧，哇，畏高好 Q 咯，即係顛覆咗超人嘅概念啊！尤其是嗰啲武裝啊、裝甲咁樣。格西西羅 Over Origin， 我哋今次咧唔用卡利巴變身啊，睇下可唔可以聽到風琴聲先。因為啱啱先開完呢個卡利巴嘅 UR 啦，咁所以就冇乜衝擊感嘅。咁不過咧想讚下佢個畫面，佢真係跟翻卡利巴咁樣咧，幾種元素逐個出嚟咯，咁都幾標誌性嘅。咁但係咧我有少少掛住水木一郎先生嗰首Obu no Ironi 啊，哇嗰首 BGM 正啊！嚟到 Obu 嘅對手啊，又或者係亦敵亦友啦，青柳專哉 Jagula 試下啦。By the way， 我有訂蛇心劍嘅。
Jagular 呢個咁吊詭嘅反派角色呢，已經喺我心目中呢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啦。咁首先佢嘅蛇倉隊長啊，同紅海嘅恩仇啊，呢啲呢都好精彩嘅。咁呢，但係我覺得佢個畫面上呢有啲奇怪，佢唔通佢係想話修煉嗰個新月斬波嘅，即係個畫面好奇怪啊！嚟到重頭戲啊，尼茲加卡茨嘅石頭，咁呢粒怪獸呢，竟然可以啟動到超人 Blazer 嘅最新絕技嘅彩虹光輪。咁我哋試下有啲咩對白啦。我幾中意呢粒石頭喎，因為呢真係有啲嘢玩嘅喎。除咗個畫面話好七彩之外呢，咁因為配合翻嗰個彩虹光輪嘅主題啦，亦都多咗唔同嘅對白啊，例如 Blazer Tanomu 啊，跟住然後 Hikari 個 Kashite Kure 啊咁樣。因為拍攝嘅時間呢，我哋淨係睇咗前篇啦，咁但係呢粒石頭呢，似乎劇透咗啲秘密出嚟喎。咁因為呢，佢頭先有同 Blazer 去交流啊嘛，似乎 Gento 同 Blazer 之間個基本又增加咗咯，唔知會唔會有小黑房呢？咁其實今次呢三粒超人石頭咧我都非常滿意，反而 Jagular 咧就爭咁啲，咁但係咧都好正嘅。點解佢唔用翻即係 Jagular 嗰個心口 X 咧？咁其實都幾得意嘅，呢 set 嘢咧真係買得過，60零蚊有4粒石頭，跟原來啲聲效啊對白亦都係真係增強咗，咁反而呢啲咧就比較有誠意啲咯。咁希望咧下一 set 會做得更加好啦，或者我淨係買啲 X set 咯。